利用複製公式做個乘數表，咁我哋首先喺左手邊打咗1同埋2兩個數字呢 highlight 咗兩個 cell， 然後喺右下角複製。咁 Excel 自然會幫你呢，就2、3、4、5一路咁加落去噶啦。咁而右邊一樣呢 highlight 咗兩個 cell 先啦，然後就將佢呢向右邊複製。好啦，中間打條公式就係 A2 乘 B1， 咁就係左邊乘上邊。咁如果我將佢向下複製嘅話呢，咁你發覺答案錯嘅，點解呢？因為原本嘅 A2 就變 A3，A3 就變 A4。咁至於右手邊呢 B1 就變 B2，2就變3，3就變4。咁但係我哋希望呢個 B 呢個1就唔喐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可以喺上邊加個錢落去。咁要加錢嘅話呢，我哋可以撳 F4 嘅。咁你撳第一次 F4 呢，就2個錢，再撳呢，就1個錢，再撳呢，就都係1個錢，冇錢。好啦，咁如果啱嘅話呢，我可以拍個 Enter。咁冇問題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呢再嚟一次複製。咁而家呢，咁你發覺個公式因為加咗 B 錢1，咁所以錢1係絕對唔喐噶啦。好啦，咁但係呢個時候如果我哋向右邊複製嘅話，會點呢？咁答案呢就係錯晒嘅。咁點解會錯呢？咁我哋可以撳 Ctrl 蛇仔睇一睇啦。咁你發覺原來呢 A 就轉咗做 B，B 轉 C，C 轉 D 嘅。咁但係呢條公式呢個乘數表呢，我哋希望呢灰色嗰行係唔喐啦，正話已經做咗啦。咁另外左手邊灰色嗰行我都希望佢唔好喐，咁即係話個 A 就唔準佢轉。於是呢，我哋可以試下修改公式啦。咁喺個 A 前邊呢，我哋加個錢俾佢，咁我可以撳 F4 啊。咁公式變成就錢 A2 乘 B 錢1。咁今次我哋再嚟一次向下複製，然後呢10個一齊向右複製。咁你發覺全部啱晒啦。咁啲公式我哋可以全部睇一次啊。